好多師傅啊炒個蛋㗎，佢唔落鹽啊就唔識炒㗎。發蛋嘅時候咧，記住啊，唔使落鹽㗎嚇，因為咧如果你落咗鹽咧，佢好容易個蛋會老啊。咁樣散出嚟嘅蛋啊，先滑蛋嚟嘅，食落去一定唔會鞋嘅。你買咗翻嚟嘅蝦咧，散啲冰粒落去，擺落個冰箱度雪一雪佢就好搣啦。用隻手指甲喺呢個嗰隻腳嗰度啊，懟佢得噶啦，咁啊搣得到嘅，好易搣嘅。令到個蝦頭嗰時候咧，你記住啊，細力擰一擰佢，就連隻蝦腸都掹埋佢出嚟，咁咪更加乾淨啦。嗱，你將個蝦擺平佢，攞把刀一圈佢，熟嘅時候爆開咧就好靚仔啦。呢度有條黑線嘅蝦腸嚟，咁啊更加靚仔咯，雪白啦。攞條葱一拍拆佢，等佢更快出味。喺個攞馬兜嗰度切啲薑，咁啊拍成蔗渣，你試同樣擺埋喺葱嗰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落幾滴嘅白酒落去土炮啊，跟住加啲水落去，我哋嘅葱薑水啦啊。揸透佢，揸透咗之後咧，葱薑水倒落啲蝦仁嗰度，我哋叫醃製啦，去腥啦，一醃透佢，打佢。如果你少咗呢個步驟咧，你煮出嚟嘅蝦仁就冇咁鮮甜啦。醃佢大概5分鐘、10分鐘就得噶啦。醃咗佢10分鐘、8分鐘咧，我就過翻清水佢，洗乾淨就調翻水佢。蝦肉啊，洗乾淨啦，蝦仁將個蛋提早打成漿，即係我哋叫發爛佢。我哋發蛋之前咧就開定一個生粉水，係令個蛋啊冇咁老嘅。最主要嘅嚇，加少少大地魚粉，唔使太多啊。嗱，你哋想話喺屋企啊煮個湯粉湯麵食啊都食嘅，咁你有冇用微料包啊？你直情用大地魚粉得啦，佢啊係用天然嘅，佢大地魚啊剝咗皮之後啊曬乾啊磨成粉嘅，所以佢鮮得嚟啊靚過你味精嘅。佢巴閉嗰樣嘢係用手工啊人工磨出嚟嘅啫，用機器磨嗰啲受熱啊就結構嘅，所以咧佢好稀缺嘅。平時啊你哋出去食嗰啲雲吞麵啊個湯底啊全部呢啲調出嚟嘅，你話佢味鮮唔鮮？正唔正？仲要啊揀到啊有顆粒感嘅強嘅，我呢隻仲靚，加埋蝦之類添，一隻個啊鮮上加鮮啦，一罐仔就係夠你用成個月啦，而且咧食落去啊唔過喉嘅，飲味得嘅先，你話正唔正咧？開成佢糊狀，唔好開得太多，如果唔係啲蛋咧就稀削啦。開成佢生粉水咁樣就得啦，因為咧生粉咧一樣起到嫩滑作用嘅。喺個時候我哋可以發蛋啦。發蛋嘅時候咧，記住啊，唔使落鹽噶吓，因為咧如果你落咗鹽咧，佢好容易個蛋會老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嗰個大地魚粉同生粉水開好咗佢，倒晒佢落去。記住啊，要加油啊，再發勻佢，發到個蛋勻盡，起泡起漿。咁你發蛋嘅時候會有泡嘅，你一間撥咗佢就得啦。將個蝦仁飛一飛水佢，要用蝦眼水啊。喺呢個時候我哋落個蝦仁噶啦，飛一飛佢，唔好飛得太老，7成熟就得啦。喺度開花，7成熟啦，我哋倒翻起佢啦，重新起鑊。隻鑊未熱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少少嘅油碌碌佢，將個蝦擺落去，略為煎一煎佢，煎一煎佢焦香。然後臨起鑊之前咧，再落少少嘅油去，慢火煎下，煎一煎佢，略為有啲焦香感，個滑蛋炒出嚟咧就好食噶，連個蛋都香啲嘅。跟住想佢焦香啲啊，搭些少嘅老抽落去，攞到個鑊邊底烘一烘佢。喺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將個蝦仁咧嗱煎到佢咁香啦，收翻落個蛋度，重新起鑊炒蛋就要落油，呢啲油唔好要，等佢熱一熱佢。攞個食飯碗倒起佢，裝起佢，跟住再落一次油。呢個時候咧，較翻慢火啦，再攪翻勻佢，唔好俾佢浸底。你睇到個焦香感，你就推。推咧，你首先咧就喺中間推都得嘅。鑊底啊，肯定熱過你鑊邊嘅，咁你咪先推個中間咯，盡量令佢到處都熟，每個方向都熟。唔好推得太熟啊，朋友嚇！推得太熟嘅蛋就唔滑嘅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我哋出車啦。嗱，咁樣蛋出嚟嘅蛋啊，先滑蛋嚟嘅，食落去一定唔會鞋嘅，而且見到蛋漿啊，啱啱熟噶咋。你蝦仁有佢鮮味，因為可能我哋唔落鹽嘅，所以佢唔會停啦。仲要啊，加埋大地魚粉落去啊，帶晒啲鮮味出嚟，所以啊，越食就越香。香港啊，嗰邊啲燒雲飯啊，就係咁整嘅咋，求其啊整個蛋上就得啦。黎哥我識咗啊，你自己整啦，安算啦。